今日我哋會挑戰喺屯門 Namco 同埋 Tidal Station 夾公仔，究竟邊一間比較好夾好玩呢？大家等咗好耐，終於拍啦！片尾做有機會俾快啲訂咗月先啦，開波！早晨各位，夾啲咩你想？主要玩個劈劈機係咪？就係呢部啦。咁啊 Edo 咧，佢話玩呢部劈劈機係佢最擅長嘅係 Master。OK， 呢度下面都仲有少少。咁我哋 Let's go 劈劈機。喂，歪晒好似。係咩？係啊，歪晒。中咩啊？爭少少啫嘛。唔中啊！到你。你要邊隻啊？是但啦。哎，歪晒。歪晒，歪得過分過我。唔係卡側邊，哎呀，都係歪咗。唔係啊。歪啊！哎呀，歪咗，踢唔到喎，今日好似。咩話？唔知啊。歪咗。唔玩啦。又話好勁，又話好勁，嚟咯我玩。歪歪地。啊！歪晒喎喂！又話好勁。中啊！歪咗啊！中風啊！我嚟。好。啊！喂，你咁有中啊！中咩？我中啊！哇！OK， 下一步幸運台，幸運台應該亂咁夾都得啦，係咪啊？揾啲多波嘅地方。多波，喂，你頂住喎，哦 OK 嘅。起！哇！哇，有機喎，咁多波。我覺得你彈得好勁啊會。OK，收隊，到我嚟，我唔信，我係自由嘅。OK。一嘢撳落去，唔諗。我見到你後面有隻，哎呀，佢後面有隻好可愛嘅牙寶嘅鬥貓爬啫嘛嗰個。咁你 Topsy 嗰隻貓嘅喎。嚇？中咗喎，我覺得會。我都覺得要中咯，其實。我都覺得會中咯。中咯。係咪啊？我都覺得會中咯嗰下。我嚟先，咁樣中咗啦又。中啊！好定感啊！都話會中㗎啦嗰下。唔唔該晒。喂。哇，好大隻眼，好似乒乓波咁啊，攣爆先。OK， 佢呢度啱啱 feel 完呢個戒指痛，係時候鳩佢肥啦，因為咧佢啱啱 feel 完貨。我應該揈到，唔係我揈唔到好似。揈唔到啊喂！錯晒，揈唔到啊！你自己揈到咯。嗰個粉紅色嗰個位咯。有啊！一包兩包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！佢幾日唔收喎？哎呀，呢個唔要啦，好唔好啊？誒，咁樣先。睇嚟佢好似已經收到 order，唔可以放咁滿咯，所以而家得翻一包。但係佢其實呢個出㗎啦，但係我哋麻麻地戒指糖。下一步。唔知睇緊片嘅你哋對自己嘅頭髮健康有冇煩惱呢？今次我就去咗尖沙咀草本堂救下我嘅頭皮頭髮。咁我呢啲自僱人士咧，通常都壓力會比較大嘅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，頭髮都開始，我髮型師都話我頭髮變咗薄咗。草本換活頭皮中醫調理體驗，一開始會用儀器觀察我嘅頭皮健康狀況。雖然有讚我洗頭洗得乾淨啦，但係對比圖睇呢，我嘅頭髮係少咗好多嘅，同埋都有好多嘅頭瘡、頭皮發炎嘅狀況。開始療程。會做3次嘅水氧淨化頭皮，深層溫和潔淨，平衡頭皮油脂，改善暗啞同埋敏感狀況。成個體驗我係完全唔會有任何痛楚噶，成日 feel 到頭皮有少少涼浸浸嘅感覺。最特別係呢個空氣炮，好似哆啦 A 夢嗰支咁樣。之後就會有1次嘅中醫把脈，了解我嘅體質同埋頭皮問題來源。中醫師睇我嘅時候咧，就問你係咪成日好夜瞓噶，同埋作息係咪好唔定時？咁其實我真係嘅，因為我平時都係差唔多成4點幾凌晨5點零先至瞓覺嘅，作息唔定時其實係一個常態嚟㗎啦已經。再加上之前減完肥咧，食多咗啲煎炸嘢啊、快餐啊、漢堡包等等呢啲咧，成個人都好熱氣啊，完全講中咗呢2個星期遇到嘅身體狀況。我係好希望睇完之後頭瘡係會消失嘅。做完就會有1支安瓶頭皮滋養精華，翻屋企就可以用㗎啦。做完之後即時已經可以見到我嘅頭皮已經冇咁紅同埋敏感。另外我都體驗咗佢哋嘅針灸療程、2日嘅中醫調理身體，同埋1支自家品牌洗頭水。如果大家都有頭皮
敏感、頭瘡、脫髮等等嘅煩惱，歡迎去佢哋嘅 Instagram 睇下有冇方法幫到大家啦。OK， 我哋而家玩下呢一個，而家升咗呢個袋。係啊，葬送嘅袋袋，有呢個，喂三隻都有喎，你需要邊個？我一對，我要負責。兩隻啊要。貪心喎。係咯，你幾貪心，但係佢都一個只可以夾一個波咯，好緊張，好緊張。哇，其實佢呢個膠嗰個袋袋應該得一粒咋，係啊。係咪因為佢一定彈？係啊，但係一嘢中咯可能會。哇！粒啦。一粒咋最多，係啊。睇下先，有冇？哇！有啲落嚟，有啲落嚟，冇啦係咪啊？好啦，點收隊啫？ OK，咁啱見到呢個一番上台喎，係貓貓啊，一番上嘅貓貓。睇下先，呢個我記得好難夾㗎係。咁大你第鑊？一嘢要夾到先咯。你而家呢個位應該會撞到。咁大鑊？係啊，睇下，篤咗落去啦。冇啊冇啊。有喎。冇啊。嚇？你話咧？你話咧？到你。都話啦。知冇效果嚟嘅。會嗱有啊有 feel 啊。有 feel 咩嚟㗎？咩相嚟㗎 ？G 相啊？屌啊！最細個相喎喂。毛巾。嘅毛巾嚟嘅啫喎。唔緊要，我哋睇呢度都好玩。唔係毛巾啊，file 啊。有冇？哎呀冇啊。OK， 夾熊仔糖最擅長嘅夾熊仔糖係。你覺得佢會彈落邊啊？我覺得佢會彈去前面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佢會彈前面咯。睇下先。唔會咁樣打翻去咩？哇！擊到啊！要埋啊，好唔好啊？你試埋嗰個啊？做咩啊？喂，冷靜啲，冷靜啲。想偷我哋嘅獎？一嘢攞走。佢踎低快過我哋。係啊。哇！應該會彈翻同一個位咯。係啊。但係我諗佢撞 block 住嘅，跌咗落嚟咯會 block 住嘅，我諗。我希望佢見到啦。我希望佢 block 住都係。喂，仆街又係去嗰度。唔玩啦，唉。OK， 我哋啱啱叫咗店員哥哥換咗呢隻粉紅色呢隻，但係咧佢呢隻擺到勁出，睇下可唔可以乘機執個雞先。我係唔得嘅。誒包實。似得喎，知唔知啊？你都下嘅。哎呀，隻雙隻落啊！哎呀，咗啦。係啊，粉紅色嗰個啊！哎呀，啊！做咗添。哇中啊！中啊！唔中啊！喂呀，彈起咗，好似 OK 喎。歪咗好似，歪咗啊！貼緊毛喎。係啊，唔得，歪晒，你晒咩？掂都掂唔到。哇！歪得好嚴重啊！點會咁㗎？係啊，快收好唔好啊？哎呀，仆街！哇！歪咗一個點。同你一樣咯。啊，冇晒。中唔中啊？歪晒。歪啊！哦，歪得好犀利啊！各位，我哋啱啱路過當期，見到有嘢執喎，好似有雞執。呢隻擺到咁出，仲唔係可以執雞嘅？好。哎，要嚟個真係，隻雙隻落女係。喂呀，跌啦啩！笑死，卡咗個邊邊。點啊？點夾啊？咁樣夾，咁樣推咯。好。聽你講。咁就得㗎啦。喂呀！屌，唔係係嘛？20蚊一隻貓貓，我唔信啦，睇下㗎啦。有要揈啊！真係20蚊啊，5蚊就話啫，10蚊就話啫。OK， 各位轉場呢個屯市 VCT Title。OK， 有呢隻 Dio， 我覺得呢隻勁快出咯，應該會兩三下就會出咯。如果佢呢個咁樣擺位，除非佢摸摸爪咯。我又攞翻入去添。哇！呀，靚夾啊呢下！哇，見唔見到啊？靚咩？靚夾啊！哇！喂，喂，拖咗做咩拖呢隻嗰就？
哇，冇啦，臭晒。想要咩啊？一係就嗰隻灰色狗狗。有啊，有啊，咁酥啊？有啊。哎呀，要埋啦係咪啊？貓貓嚟喎，貓嚟晒喎，應該 OK 啊，係咪？碌落去。哇，佢唔係嘛？鬥翻入去我驚佢。誒，好嘢，跌咗。得，貓貓，灰色貓貓，個灰色貓貓好得意啊。OK，L 話想玩呢個。中意睇佢咁樣轉。呢個晾衫機咁似，我覺得呢啲難啲嘅，等寶夾佢呢啲係，試下佢。哇！落唔到底啊！睇下夾唔夾得實咯。哦冇啦，冇啦。我唔想攞佢翻屋企，我想睇佢轉。咁你又夾？我想睇佢轉。OK，而家到夾呢個飛鼠啊，試下。二收。哦，升唔起。哦，扯佢裙底。哦。睇佢裙底。哦，我要睇裙底先。OK， 而家夾幸運堂嘅杯麵，5蚊一下，如果夾得中都好。食咩好啊？白色啊，跟住睇下撞唔撞到呢個位。試下先。夾皮放落呢度，跟住會揈。睇，嗱，有冇擋住其實？喂，可以繼續喎。夾得過咯。應該撞呢杯落嚟咯，射一杯咯。得唔得？喂，屌點啊？夾埋咯，得唔得啊？一杯麵啦。喂，得咗喎。竟然係呢個。呢杯啊15蚊一個杯麵。呢度話玩呢個咩㗎呢隻？黑孖哥字，藍色嗰隻要。我要粉紅色。哦，咁你又諗下好啊。你信唔信呢下寶夾啊？唔信喎，我真係唔信啊！一嚟又寶夾，知唔知幾難啊？我真係唔信啊！哇，送埋佢入去啦！超遠啊！揾人移得唔得啊？唔該晒。OK， 哇，批圖嘅職員非常之好，直接幫佢擺咗上去車哥啊！你如果夾唔到你點啊？我真係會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會歪㗎？有啲驚，你同我講。我唔知啊，你揀啦。冇時間啦，冇時間啦。唔知啊，應該 OK 嘅，可以嘅。得，咁樣。哇！出切，開啩哦。OK， 今一集嘅 giveaway 就係呢一隻半兩雷姆啦。大家見到個盒係非常之新嘅，幾乎係冇任何盒損嘅。雖然我夾出嚟，咁大家只要喺下面留言任何嘢，俾個 like， 再加埋訂閱埋呢個 channel 咧，你就可以參加呢個 giveaway 噶啦。2個禮拜後公佈，就係咁，拜拜。